乾淨咗之後，唔係根據個鹼粉有幾多，或者你太多個衫去洗佢，冇呢個問題啦。洗完出嚟嘅衫完完全全係清水嚟洗衫，係冇化學嘅殘餘物，係咪好美麗呢？係好真係好舒服。仲補充多一點，就係、如果我哋洗衣店嗰啲同事就話呢，尤其是嗰啲毛巾啊，洗完之後呢，嗰啲毛巾呢，零舍會豎高咗嘅。豎高咗嗰啲毛巾，因為點解呢？佢個水嘅分子深入咗個纖維呢，將佢整理梳整過呢，成條毛巾呢係厚咗嘅，呢個係好明顯嘅。即係鬆軟咗。係鬆軟咗。阿姨，我想問你哋驚唔驚有主婦手？有冇啲朋友身邊？主婦手啊！所以有時我譬如有時啲細路仔有啲衫咧都要特別處理嘅，咁但係都唔理得咁多，我戴手套咯。我戴手套，因為其實都幾好容易嘅，啲化學物質就會影響到主婦手。咁如果用咗洗衣球咪冇事咯。OK， 其實我好多謝3位嘅嘉賓啦，同我哋現場即場去分享我哋感受。咁今日嘅發佈會正式結束，好多謝大家嘅嚟臨，再見。多啲同各位嘉賓。我哋係陳家良，我洗衣服，我係都冇用。